OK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玩我哋嘅呢個 Rivals，咁我哋一開始就見到呢個 Johnson 喺度揸住呢個小車車喺度，唔知會啲乜鬼嘢。好，我哋今日就會係我啦、Ian 啦同埋 Stanley 啦，同埋我哋嘅 Johnson。咁我同埋 Stanley 咧就會2v1 Johnson，因為佢真係好勁。咁我哋過嚟啦。我甚至都驚俾個 Johnson 直接打爆。唔，行咗唔係呢個。Ian。可以。OK， 好，我哋2v1呢個揸住小車車呢個 Johnson。好。我哋全部 Arena。講定先，我哋今日係全部隨機，我哋所有武器都要隨機嘅。我哋直接玩一個 random 玩嘅。哇！兩個 Pay to 3個 Pay to win。哇！救命！呢一個根本就係我平時有時會用嘅裝束，雖然話真係非常之廢嘅。OK，我直接抽到一個巨型武器，同埋直接開咗3個 Pay to win。撳翻嚟。俾人補刺咯，支持。哇！我好嘔心啊！哇！點解佢啊？大佬 XO 跟，好，我哋全部人又轉武器啦。OK， 我全部都係 Pay to win。唔係，有一個唔係，但係兩個其實，唔係有兩個唔係，但係有一，我得，衝啊！我有呢個 gunblade。我係直接打爆裝飾。其實我係唔識用 gunblade 嘅，好，我哋有轉。哇 shotgun， 我最中意用 shotgun。哇！直接一個能量暴擊。等陣先，等我教下呢個。我倒算。OK， 好。哇！嚟啦！一齊死。哇！好勁啊！救命！OK，有轉武器。哇！係 shorty 啊！我覺得我 shorty 都唔係太差嘅。我 shotgun。我有 peace way 喎。我能企定俾我爆。Bro, where are you? Holy shit！ 哇 ，shotgun 係我一個最唔識用嘅武器，我想講。哇！雖然我有 shorty， 我都俾 Johnson 打爆咗。哇！一發都射唔到。OK，Johnson 以150血直接完成。又要轉武器啦。Sniper 我係唔識用 sniper 嘅。我加得諗，what the hell？直接 minigun。算啦，我唔用 sniper。直接 minigun 開炮。minigun 就梗係要直接咁樣玩得爽啊，大佬。係咪 revolver minigun。呢個係 minigun？唔係，睇唔清。OK， 轉。哇！同一樣武器喎。直接同一樣呢一個武器，我想試一試。開炮。我唔知我炮啲乜鬼嘢出。我史上最痛武器。哇！直接搞掂。我今日好似勁咗咁多咁嘅。轉武器，哇 ！OK。已經 match point 啦，4v2。shotgun。個 shorty。咦？好射到。衝啊！崩！再崩！一炮都射唔到佢。啊！長槍。我好似得緊機，啱先冇嘢，買緊機。哇！Johnson 你喺邊咧？哇！點解？搞掂。
OK，我哋嘅 E 人直接攞個 MVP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玩多次同樣嘅 set up 啦。Ian，Bro，我唔知點解啱啱出咗去遊戲。力爆直接。OK， Ian 翻嚟，我哋依舊如依我哋嘅貓貓喺度，哇！仲有得 ban 添啊，咁梗係 ban 咗，梗係直接 ban 咗，我哋直接 Big Arena。結果都係 Big Arena。OK， ban 咗嗰啲最核突嘅先。呢個莊臣快啲 ban 埋最後一樣啦！今次都係要全部 random 武器。哇！時空哇就係，傳送門，唔係咁玩。OK， 冇嘢。大家請見諒啊，我唔識玩。哦，明啦。哇！直接單挑莊臣。俾人打爆我對氣。我想講我全程都喺度試緊啲。衝啊！今次絕對唔可以再一啲傷冇填到。打爆莊臣！直接追住莊臣打，搞掂。犀利啊 Stanley！ 衝啊！Brr。OK， 依舊攞埋啲，嘣！哇！呢個傷害，我呢個係飛嘅。喂！黃金大錘，莊剩翻好少血，都打到。喂，見到啦！莊臣出嚟，莊臣出嚟，我打爆你！雖然我知道 Rival 識廢，哇！呢個咁灰，哇！自己一個再次打爆莊臣。好，而家4-1。係啊。